人，都係寒甲酸，好似地底泥咁賤啊！人哋種啊狀元，我就周時撞別科長去過10多次，次次都係下次一家人三餐粥，有時係無米嘢粥，做過72行，點知行都唔多掂聽人講呢輪行都難做，叻最好就做煙雞啦，獨市生意噃。於是我原街呼喊馬雞煙，應遮雞瘟，都通處串煙，邊有雞煙遮有賣牛腩豬肉賣雞邊，日日賣不完，碗都蝕光晒咯，轉行去賣點知賣鹽都生蟲呢？好在我醒目，呢我連吹把光一轉，去吹啲打賺工錢，成支水分燃氣都幾好撈㗎噃。諗住猛咁吹3兩瓦電，搖高張卜卜仲好過中狀元，點知行低佢講衰，新意科亂，辜負愛在自相要成年俾你吹彈唱，我食咗谷種食到米缸穿。今日轉行去做堂官，我個豬老爺會開壽宴呢。我要依起棚牙迎賓客，笑到牙膠痛又酸，真係鬼叫你咁紅，秀才擺燒就來賺錢，連節用你咁嘅面口，誰知個心苦過皇帝。其實見到呢啲咁嘅賓客，點樣笑得落至得㗎？嗱，你睇有啲摘腮尖尖隨便一點，有啲肥頭得一味肉賤，有啲外表好光鮮，但係門口貴又邪不斷。佢哋淨係錢有錢，萬重生晒你入咗名樓，朱老爺靠撈片發達嘅。
友呢，就好人都有限啦，個個都話要積極揮毫，為朱老爺畫幅祝壽畫咁喎。畫畫咁個孫秀才都要見識下至得咯。突然間有人叫我，喂，幾陀，仲唔過嚟鋪紙摸馬啊？嚟緊嚟緊。於是你一筆我一筆就畫起上嚟咯噃。我一睇，哇，畫成咁就叫祝壽畫嘅啦。哈哈哈哈！你笑到我唱到亂，佢哋居然話將畫戲個個鬼畫同一樣，真係畫乜都唔掂。嗰個畫咗幾棵竹，好似狗王啦，大樹呢個學人畫重得我，點知好似馬痴，真係我嚟更加低，污糟見乜見咁亂，我係眼冤。老爺佢望見老爺，佢望見當堂，哎呀，玄壇講咁嘅話，祝壽我真係大吉利是咩？我忍唔住對壽星公講：壽星公，在下略曉丹青，不如等我獻下醜咁咧。點知我話都未講完啫，嗰班咁嘅友一齊指住我話：幾多？如果你識畫畫嘅，豬公都會變豬乸啦！記得我間表練，佢即時畫室轉，為同你捧墨獻，我人工滋味短。呢個寄託我唔撈啦！哎呀，都寫滿顏料，整邋遢嗰幅織錦雲尖打下波呀腳仔都斷，失聽睇天，若果賠錢，將我成個賣晒都唔得掂乜，實在可憐啊！莫非盲練我衰到運未完，秀才舊算無日甜，人發達鬼咁掂，我就窮根不斷。中咁受益無用處，呢次又輸了下亦難免賠錢。我無奈嘅錢，你揾窿捐，甩身親亂無自然。哎呀，走得快好世界啊！你急衝望行前，過海我係神仙一撐快船，36着走為上着走咯。